如果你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，同埋你後生嗰陣亂咁揈錢，冇乜儲錢嘅話，咁你喺日本嘅老年生活會發生啲乜嘢事呢？今日我哋就嚟睇一睇日本嘅年金問題啦。講嚟之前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多謝晒。日本嘅年金呢，就係每2個月發放一次嘅，大概係15號左右啦，我記得。咁喺嗰一日呢，日本嘅 ATM 呢，通常都會排長龍嘅，就會有好多老人家呢去攞佢哋嗰個年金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一睇佢哋係可以攞到幾多錢嘅年金呢？電視台呢，就訪問咗呢一位伯伯，81歲嘅。咁佢每個月嘅年金都幾多㗎？有13萬 yen 嘅，即係講緊6400蚊港幣左右嘅。咁佢就話啦，每一次攞咗年金之後呢，佢都一次過俾2個月租嘅，咁就係 total 8萬 yen 嘅，即係4000蚊港幣左右啦。因為佢好驚呢，下個月唔知發生乜嘢事冇錢交租，所以次次攞到年金呢，佢都即刻交2個月租先嘅。好啦，另一位伯伯呢，就係78歲嘅，佢每個月嘅年金呢，都有成15萬 yen 嘅，即係7400蚊港幣嘅。咁佢攞完年金之後呢，仲過咗去隔離嗰度呢，買咗張6合彩飛添。咁佢都同電視台講話，窮人係要發下夢咁喎。好啦，另一位女性呢，就係80歲嘅，佢就同佢老公一齊生活噶啦。咁佢話佢哋呢，真係掹掹緊嘅。嗱，佢哋每個月嘅年金呢，係145000 yen，即係7100蚊，即係7000蚊港幣左右啦。但係講緊2公婆喎。不過呢，佢話佢哋租金呢係超平嘅，佢講緊係4400 yen 嘅租金啊，講緊係200蚊港幣喎。邊度揾啊？我真係唔知佢住嗰間係乜嘢屋啦。不過真係好離譜咯，平得。好啦 ，anyway 啦，但係佢哋都話咧，佢哋係掹掹緊嘅，食嘢啊、日用品啊，乜嘢都要慳嘅，盡量都唔用錢噶啦，唔出街食嘢咁樣嘅。好啦，電視台咧就去咗一間喺呢個足立區嘅非常之平嘅一間超級市場啦嚇。咁入邊咧就賣緊新米喎，新米即係咩咧？新出嘅米咯嚇。咁佢每一個月嘅年金咧就係20萬 yen 嘅喎，成9800幾蚊港幣嘅喎，都唔少嘅喎。但係連佢都話咧嚇，新米咧佢就唔敢買啦。佢話5公斤超過4000 yen 咧，簡直係匪夷所思啊嚇！因為呢一集係上年㗎啦，佢話年頭先係2000零 yen 左右，而家真係貴到飛起啊！所以佢都唔夠膽食4000幾 yen 嘅米啊！好啦，再睇下呢一位84歲嘅婆婆啦，佢就係獨居嘅，每個月咧就係靠呢個4萬 yen 嘅年金咧生活嘅，講緊係1900蚊港幣左右啦。咁佢一出咗糧咧，就即刻去咗間和果子店嗰度咧，買咗啲嘢食喎嚇，跟住咧亦都去超級市場嗰度買咗啲餸嘅。好啦，跟咗呢位女性翻屋企之後，就見到咧，哇！佢屋企咧係差唔多起咗成50幾年噶啦，非常之舊嘅，同埋佢嘅月租係1萬 yen 嘅啫，係講緊500蚊港幣左右嘅啫喎。但係你可以睇到入邊咧係非常之舊啦，同埋天花板同牆身咧都有黑色嘅污跡嘅。咁雪櫃入邊咧亦都係空空如也嘅，乜都冇嘅。但係咧，佢有2個仔嘅喎，佢話佢2個仔有時都會送食物俾佢咁樣嘅，或者陪佢去買下嘢咁嘅。咁佢就話嗱，佢每個月咧就攞呢個年金就4萬 yen 啦，即係講緊1900蚊港幣嘅。咁你扣咗呢個1萬 yen 租金啊、電費、水費、醫療費啊，佢話幾乎咧都冇乜錢剩噶啦。所以咧，成日咧一出咗糧之後，用晒需要用嘅錢咧，佢就喺度等㗎啦，等下一次出糧嘅時候。嗱，可以睇到啦嚇，年金咧就係4萬 yen，屋租咧就1萬 yen，所以生活費咧佢係得返3萬 yen 嘅，講緊係1400蚊港幣一個月嘅。其實2025年開始啦，年金咧係平均上升咗1.9% 嘅，不過都係追唔上呢個物價嘅。好啦，電視台又去訪問咗一位伯伯啦，話70歲㗎，咁佢就係一個人住喺東京都入邊嘅，每個月嘅年金就係9萬 yen 左右啦。佢就話因為啲物價不斷上升啦，佢話佢都係生活得非常之困難嘅，買米咧都買咗美國出嗰隻啦嚇，已經唔係買日本米啦，因為美國嗰啲平過日本嗰啲啊，呢個先係2000幾 yen 就係4公斤，但係日本嗰啲而家係5kg 係4000幾 yen 喎。
咁同埋呢位伯伯都幾得意噶，佢有 keep 住寫低呢啲米價嘅價錢嘅。咁因為佢住嘅地方實在太細啦，所以都係用電飯煲或電爐煮嘢嘅。好啦，佢2個月嘅年金呢，就係一共18萬 yen 啦，講緊係8900蚊港幣嘅。咁屋租2個月咧都係5000幾蚊港幣嘅11萬 yen 啦，即係，所以剩翻嘅生活費咧就係7萬 yen 2個月嘅，講緊3400幾蚊生活費2個月嘅。咁佢就話咧非常之難捱啊，所以有好多時咧都係買嗰啲即食咖喱咁樣食嘅，同埋咧都戒咗煙戒咗酒啦。佢話而家嘅唯一娛樂咧就係參加報紙嗰啲抽獎。咁電視台亦都喺街頭訪問咗好多呢個居民嘅喎，咁大部分呢都係非常之不滿嘅，覺得太少啦啲年金實在。咁就話呢，年金生活者嘅日子呢，一年比一年辛苦嘅。咁有88歲淨係攞3萬 yen 年金，就話根本生活唔到啊。咁亦都訪問咗一對夫婦，合共呢就係145000 yen 嘅，都係80歲噶啦。社會保障呢，一樣一樣削減，未來唔使講，眼前已經好危險啦。跟住有其他嘅居民都話啦，轉邊個首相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電視台亦都去咗一位婆婆屋企，80歲啊，佢每個月年金呢都有10萬 yen 嘅，但係佢話呢係唔夠啊，根本呢冇儲蓄嘅話呢係生存唔到。佢話如果佢後生嗰陣冇儲蓄嘅話，而家可能去咗攞呢個生活保護啦。佢年金就10萬 yen，即係4009蚊港幣嘅。咁佢個租金呢就係6萬 yen 嘅，2900幾蚊港幣嘅，所以就得翻4萬幾 yen，即係1900蚊港幣啊。咁電視台呢就影住佢喺度睇新聞啦，咁一路睇呢，佢就一路喺度鬧，喺度鬧啲嗰啲政治嗰啲新聞啊。好啦，頭先訪問嗰啲呢，其實都唔算少噶啦。而家呢一個79歲伯伯呢，佢先至犀利啊！佢1個月嘅年金呢有8萬 yen 嘅，但係呢，佢住嗰度咧又貴咗啲嘅，就係55000 yen 嘅。咁交埋啲水費電費啊，佢每個月呢係剩翻5000 yen 嘅，即係講緊247蚊港幣嘅啫。所以呢，佢就決定出去打工啦。嗱，其實政府係有個調查嘅，就話咧2014年咧65歲以上嘅就業人士咧係683萬人嘅，但係去到2024年左右咧已經係升到930萬人啦。好啦，講咗咁耐，究竟乜嘢係年金呢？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？其實日本咧主要係有2種年金嘅，一個咧就係全國國民都一定要參加嘅國民年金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公司員工啊、公務員要俾嘅厚生年金嚟嘅。咁有啲公司咧仲可能有呢個企業年金嘅添。好啦，首先我哋講下呢個國民年金係乜嘢嚟啦吓，就係咧你喺20歲到60歲之間啦吓，你係有交過錢嘅。如果當你啦20歲到60歲你交足40年嘅話咧，咁樣咧你咧就可以攞到大約啦68000 yen 左右嘅。嗱，呢個係2024年嘅個 data 嚟㗎，咁而家可能都多咗少少啦，不過我唔相信會多太多啦。不過係要你交足40年先有喎。所以如果你話你冇交足40年，你就係交足20年嘅話呢，咁就計翻呢，就大約係34000 yen 左右一個月嘅。同埋呢，最低資格就係你一定要交足10年。如果你冇交足10年嘅話呢，你係冇嘅。咁有啲乜嘢理由？點解有啲長者淨係攞到3-4萬，或者甚至係更加少呢？咁可能佢有啲年份冇交到啦，或者佢去咗海外嗰度住啦，又或者佢係自由業啦、低收入啊等等啦吓。所以咧，國民年金咧就唔係話你老咗就一定有嘅，係要睇下你嗰40年有冇交過錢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厚生年金啦，即係公司俾嗰個啦，同你即係公司嗰個啦吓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厚生年金啦，即係公司嗰個啦，又係繳交期間咧就係20到60歲啦。咁40年間咧，平均年收入咧你要有500萬 yen。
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後生嗰陣啦，你有呢個厚生年金，咁你65歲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兩樣一齊攞啦。但係都唔係話好多嘅啫喎。嗱，講緊厚生年金咧，當你啦嚇，大概係91,000 yen 嘅。如果你交足嘅話啦，同埋都係 depends 你賺幾多啦。再加埋呢個國民年金68,000 yen 嘅話咧，當啦嚇就係大約一個月有159,000 yen，即係7800蚊港幣嘅。不過呢個數係你40年間有個正職，同埋都算係中高收入嘅，所以唔係好多人攞到呢個數嘅啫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一睇啊，啲長者咧，佢哋因為唔夠錢使啦，好多會出去做嘢噶。其實佢哋有時做嘢咧都揾幾多噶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位74歲嘅伯伯啦吓，佢咧就係一個的士司機，佢年金咧係得12萬 yen 嘅啫，每個月啦。但係佢咧有翻工喎，佢翻5日工喎，所以佢一個月咧係有30萬 yen 嘅，所以佢總收入咧係有42萬 yen 嘅。嗱，匯翻做港幣咧，佢總收入咧係21,000蚊嘅。跟住就係呢位姐姐啦吓，87歲嘅，係一個日本舞蹈老師，咁啊一個星期咧就教3日。個年金咧都有20萬噶，不過咧係包埋佢老公嘅遺族年金啦吓，因為佢老公過咗身啦，仲有年金嘅。咁佢教跳舞咧，每個月都有9萬 yen 噶，總收入咧係29萬 yen 嘅，即係講緊14,000蚊港幣左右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係72歲嘅清潔員啦吓，年金咧係得6萬 yen 嘅啫噃。即係講緊3000蚊港幣，但係佢咧就有翻工嘅，一個星期都翻6日噶，好犀利噶。人工咧都有18萬 yen 嘅，即係9000蚊港幣，所以佢一共一個月咧係有24萬 yen 啦，12,000蚊港幣嘅。跟住就係呢一個叔叔69歲啦，佢係做警備員噶，哇，佢勁啊，佢年金咧有18萬 yen 嘅喎。一個月收入咧，佢係有40萬 yen 噶，即係講緊2萬蚊港幣，所以佢總收入咧係58萬 yen 噶，有成29,000蚊港幣噶。好啦，其實日本咧，講真，你老咗咧就唔係話好大保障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冇交到以上嗰啲年金咧，其實你係唔會有其他錢攞嘅，即係唔似嗰啲生果金嗰啲咁樣啦。香港好似生果金係唔使有咩噶嘛，係即係個個都攞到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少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佢連呢啲都冇。但係咧最低咧都可以攞綜援嘅，即係生活保護啊，佢哋叫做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喺日本攞生活保護咧，就會俾人標籤你，而且咧冇咁易申請嘅。哇，查家宅查到乜咁啊！同你講，會查你有冇仔女先啦，你啲仔女做乜唔養你唔理你啦吓，真係冇人理你啦，咁咧可能先會批俾你嘅。但係批咗俾你之後咧，仲要後邊俾人指指點點咁樣，我又唔係多啊。所以咧，而家好多日本人咧，佢哋咧都開始擔心呢個年金問題，因為佢哋都話，即係後生嗰一輩都話啦，哇，上一代嘅人佢哋付出咗咁多，但係而家好多生活咧都係困難嘅。咁我哋呢一代仲得掂嘅，仲要係已經係少子化噶啦，已經係冇乜人噶啦開始，所以大家咧都係開始擔心噶啦。好啦，講到年金呢一啲嘢咧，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紐西蘭嗰一邊啊吓，點解咧？因為可能有啲朋友唔知啦，即係我喺嗰邊嚟嘅，咁所以咧，我都好留意呢一樣嘢，因為我都好擔心我自己老咗之後會發生咩嘢事啊。咁其實紐西蘭嗰邊咧都唔錯嘅，即係同日本比啊，真係好好多。咁紐西蘭咧就唔係話強制你去點樣交錢咁樣，好似佢啲年金咁樣嘅，佢咧就係睇下你喺嗰度住咗幾耐。咁首先啦，你個條件就係要20歲之後咧住滿10年，咁其中至少5年咧要係50歲之後喺紐西蘭住嘅。咁唔一定話你要一直住10年嘅，你可以斷斷續續咁樣翻下去走下，翻下去走下咁樣 OK 嘅。咁樣你就會有資格攞嗰度嘅老人金啦。如果係單身嘅話咧，都1萬蚊港幣一個月啦。咁如果你係夫婦嘅話咧，每個人咧都有7700蚊港幣一個月左右嘅。好啦，今集睇完之後咧，可能大家開始明白點解好似嚟到日本之後咁多老人家打工啦吓，因為咧生活上真係有啲困難嘅，同埋咧佢哋都好中意做嘢嘅，即係佢哋覺得唔喐咧就代表個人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嘅啦。
好啦，今日嘅日本年金制度就講到嚟呢一度，我仲有幾個頻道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都可以過去睇一睇，訂閱一下啊。同埋呢，今日啲料都係上網揾啦，咁所以如果有講錯嘅，應該都唔會講錯，應該我都 fact check 咗好多次啊，就唔好意思啦吓。哦，不過可能舊咗少少啲料啊。好啦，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